好，繼續翻嚟第二節 U Live 直播一台抵唔住頸，直播室裏邊有阿景同我哋嘉賓阿榮啊，係啦。點解你把聲咁虛嘅？伸懶腰啊，原來係講好攰啊！原來錄節目。阿榮咧就係一個隱稱啦。咁如果想知多啲咧，其實大家可以上網啊，使唔使我講解一下自己係個咩人？陳俊榮就會揾到佢古仔噶啦。好多陳俊榮噶啦吓，呢個世界咁，所以咧你可以打陳俊榮隱稱，或者打陳俊榮呢個 DJ，係咩？會揾到嘅，我覺得應該。咁但係咧，我發現咧佢係即係廣為被人報道嘅，包括咧將佢嘅新聞擺喺好多朋友嘅 blog 嗰度啦。唔係佢啲朋友擺咗佢，或者唔識佢嘅人將佢新聞擺咗喺自己嗰個 blog 嗰度啦。亦都有好多論壇，包括即係各大啊、各小啊、甜啊、鹹啊嗰啲咧，我都見到佢單新聞嘅。咁啊，所以大家瀏覽嘅時候咧，敬請小心。好多謝大家啦，咁真係好多謝大家將我嘅事件咁樣廣泛咁樣揚開出去，揚開去係啦，咁令到多啲人睇到，希望幫到人啦，真係。好啦，係時候咧就入我哋嘅正題，到底生會不屙尿之謎啊！哇，呢個正題你講咗好耐啊！係啊，每一節都會睇一睇。喂，其實你講大約3個月喺房裏邊，係咪真係一步不出閨門呢？梗係唔係啦，我有出嘅，即係咁耐以嚟，我都冇諗過自己。係講嗰3個月，啲人會聯想到，我唔係惡意嘅，我明白，只係好奇浮誇咗。係啦，嗱，其實報紙都有講嘅，就話呢有提到你個剪髮嘅情況。係啊，咁你剪頭髮，你會點樣去處理啦？剪頭髮呢樣嘢呢，其實剪頭髮呢個過程影響到我依家噶。咦，講嚟聽下。係啊，係唔知係一種心理嘅問題啦。直至到依家，我都依然係。要等到個天黑齊，然之後喺屋企樓下走隧道過，然之後就一上去就剪頭髮啦，係一剪完就急急腳，由隧道咁樣走翻屋企，係啊，唔知呢個習慣啦，或者係呢一個心理嘅問題啦，始終覺得依家覺得日頭去剪頭髮，我都仲係覺得一件好唔舒服嘅事嚟噶，但係日頭出街就冇事嘅，冇事，依家都係日頭，唔係喎，依家夜晚咯，唔係你日頭翻學噶嘛？係啊，依家日頭翻學，每一日都好準時啦，係啊，準時翻嚟太好啦，好努力啦，係啦，亦都會做翻以前唔想做嘅嘢啦，都會做翻啦。嗱，即係阿榮咧，第一節講咗句嘢好好嘅，就係我哋諗嘅嘢。往往比事實係恐怖嘅，冇錯啦。你諗日頭出街剪髮好恐怖，事實其實可能唔係咁恐怖啫。係啊，依家會明白呢樣嘢咯，或者可以咧逐漸去做㗎，即係由深夜啦，就變成冇咁夜啦，即係8、9點啦，慢慢褪去黃昏啦。如果依家聽到嗰啲聽緊呢個節目嘅人啦，覺得自己有啲咁嘅現象，或者朋友有啲咁嘅現象，我可以自己有少少經歷，亦都會有少少意見啦，即係試下揾一啲唔好咁多人嘅街道啦。係首先夜少少，冇咁多人嘅時間，食飯時間啦，食飯時間啲人去晒食飯啊嘛，或者比較入黑啲嘅時間落街。但係大家留意個安全先啦。如果係呢一個即係單身美女，小心啲啊。係啦，跟住就嘗試下。其實好多嘢都係習慣，或者你落咗去就會覺得事實並唔係咁。係啊，即係都無謂一步登天，一試就試用最艱難嘅。我哋由最簡單開始，你發覺原來自己都能夠控制得到嘅時候咧，慢慢再去改進咧就會容易啲啦。冇錯。